大埔啊嗰啲咯賣咗。咁樣嗰個家姐咧就盲眼㗎嘛，痛啦，痛到盲眼，盲咗雙眼啊嘛。係。咁樣後尾又死咗咯。咁都幾辛苦喎以前。咩？以前都幾辛苦喎。係啊。好勁喎！太婆離開佢哋而家。咁樣日本仔嚟咧，咁樣咧就呢個後母咧就上街住咯，嗰隻船啊拆咗咯。所以好細個就已經上咗係啦，陸上啦。我8歲大啦，9歲啦嗰陣時嘅，嗰陣時上街住啊9歲啦。最有印象係咩啊？嗰陣時咩啊？最記得嘅嘢，嗰段時間最記得嘅嘢。記得啊，唔記得。唔記得啊？太細個啊。唔緊要，我哋咁跟住咧，咁跟住大個咗少少咧。大個咗，唉，大個咗去做嘢啦，去台鐵啦。台子？台鐵啊！哦，台鐵。哦。台鐵上堆頭啦。咁辛苦啊！嗰陣時已經。嗰陣時10幾歲咋。10幾歲啫喎，仲要台鐵。台鐵上堆頭啦。係真係台鐵。咁樣啊！22，我係21，點解收尾冇做啦？冇做啊嫁咧，嫁呢個佢老豆啦。太公。嗰陣時係點樣識㗎？唔係識㗎，嗰陣時嗰個阿嬸嗰個叫做契家啦。係。咁樣嗰個仔咯。所以就因為親戚，所以就識咗啦。咁樣咧就我就唔知，我阿姑姐咧係知道佢咧就話有份職業做咧就好好啦，係嘛？有份職業做，你唔知道佢咧第一件咧就懶啦，辛苦啊唔中意做啦，捱嘢啊唔中意去做啦，即係咁樣啦。嫁翻去咧，嫁翻去嗰日咧，冇柴啦，冇米啦，冇油啦，叫我嫁翻去做咩啊？咁樣咧，第一日就咁樣啦喎，第二日咧就攞咗呢啲金器去用咯喎。去用去賣啊！去賣啊攞去。係啊啦，個家婆加工，咁啊攞你啲金器去賣啦，賣嚟找嗰幾圍酒席喎。哇！冇辦法。你話點樣？抵唔抵死？點樣啊？條命點樣啊？捱啊！咁樣嚟找酒席喎，個腦筋就冇嘢做噶喎。嗰陣時咧識埋嗰啲請嗰啲嘅啲小姐，好唔好話啊？去睇戲啊，去行街啊，咁樣噶。咁樣啊，坐我翻去做咩？原來嗰陣時係咁樣嘅，真係唔知。嗰陣時21歲啊。22年咧，到佢娶翻我去嗰年咧，冇嘢做乜滯嘅，冇嘢做嘅，成日喺屋企行行企企嘅咁樣咪就係冇嘢做嘅。食咩啊？食咩？咁樣咧，咁啊好啦，咁樣啊，我都唔記得好清楚啦。嗰陣時你翻去咧就個個都冇乜衣裳嘅，唔中意買衫嘅，冇錢買衫，賺到啲唔夠，個個都係2套衫，至多3套，搬樓都唔使拎衫嘅。因為冇。即係冇啦嘛，係咪？被都唔多張嘅，係嘛？嗰陣時係住喺邊度㗎？記唔記得住喺邊度啊？嗰陣時。住喺油麻地咯。都係油麻地。油麻地啊，菜欄下蓋住嗰粒咯。上海街啊，上海街。新填地街啊，新填地街。嗰頭都好。好舊啦，我哋。好耐。人哋話過年咧，食魚食肉咧，
嗰個家婆過年買咩俾你食啊？買嗰啲煙頭搭冇嗰啲嘅，嗰啲紅鱔啊！紅咩啊鱔？阿姨婆佢話冇，依家冇嗰啲鹹魚食嗰啲紅鱔啊！紅鱔魚。係啊，咁細細條嘅。買啲煙頭搭冇嗰啲紅鱔翻嚟，就煎啊，煎嚟年初一食啊！有咩餸食啊？嗰陣時係廿零歲啊，係嘛？咩啊？廿零歲啊，嗰陣時。嗰陣時21歲咯。21歲。22歲咯，翻去第2年啊，22歲啊。原來嗰陣時咁辛苦㗎。嗰陣時係困難，好困難。咁幾時開始好啲啊？咩啊？幾時開始生活過得好少少？生活即係幾時買多啲衫啊？幾時食多啲？冇買衫嘅，嗰隻得兩套洗，朝晚就洗咗先，第日着咁嘅啫。一去街又一套嘅啫，一套衫去見官都一套㗎啦，洗淨去燙靚去咁啊去見㗎啦。見工。嚇！幾時開始轉好嘅生活？幾時開始好啲？咩啊？幾時生活開始好啲？唉，辛苦就好難講啦呢啲嘢。咁開心嘅時間咧？但係最近開心嘅時間咧，你記唔記得？開心咩？啲仔女大咯。嗰幾時啊？嗰陣時已經30、40歲到啊，係嘛40零歲咯。 40零歲。啊！啲人去學師啊，咁樣啦。咁姨婆嗰陣時係幾大度啊？你有冇印象？去學師做工廠做嘢啊，咁樣啦。10幾歲啫嘛。10幾歲。係啊。嗰陣時住喺邊度㗎？嗰陣時住喺下邊村咯。哦，都係呢度嘅。都係呢度。即係而家啟田村嗰度。啟田商場嗰度。嗰度都好啲啊，冇咁高先啦，唔使行咁多梯，唔使行咁多樓梯。又係商場嗰幾座啫，嗰個位置。嗰樣真係好即係，佢嗰陣時咧就話成日搬樓嘅，喺中環有嘢做就翻去中環租樓住，冇嘢做咧去西環咧就去西環租樓住咁樣嘅。哦。就唔使真係唔使拎好多嘢嘅。太公啊，係嘛？嗰陣時太公係做啲咩㗎？啊，嗰啲行船啊。電船啊，啲電船你識啦。我見到我之前睇到，我就係見到係船上面嘅人啊，喺船做嘢啦。都幾勁。咁我過咗咁耐。有一排去行船咯。行船，咁其實行船都係太公40零歲嘅事啦，係嘛？40歲。廿幾歲咋？廿幾歲已經揸緊啦。哇！廿幾歲啊！咁都揸咗好耐。但係我大我3年，大我3年啊！我21歲，佢就23歲咁樣咯。咁我想問你啲仔女大個咗之後，咁即係30、40歲到啦。咩？30、40歲到，咁太公係咪都仲係揸緊船啊？係啊，太公都係。啲人一棟都係揸船㗎。一直都係揸船。61、2、3嗰陣時咧就冇做咯。就退休到啦。退休。咁就大家都住咗喺藍田嗰度啦。嗰陣時話個細佬退休啊嘛。佢個細佬退休，退休唔做啦，賣船啦。咁樣佢又話退休唔做啦，咁樣啊。即係個人晚就喺呢度啦。佢嗰陣時係住過木屋村，木屋知而家嘅老虎啊！嗰陣時住過木屋嘅，我哋細嗰陣時幾歲大？嗰啲係點樣講好咧？係咪木屋住咗2-3年？遷拆嗰啲嚟㗎？即係臨時住嗰啲啊？定係點樣？定係純粹乜都冇㗎？住木屋嗰啲係咪臨時㗎？不過呢個都應該唔知道。搬上嚟。我嗰陣時喺菜欄隔離嗰等樓住，
就嗰陣時哎呀冇，亦搬去自己僭建搬去㗎㗎，嘛。咩？自己僭建㗎。而家嘅我度拆咗，我哋住嗰邊拆咗啫嘛。但係嘅仲有一邊係未人拆㗎。而家唔知仲喺唔喺度啊？嗰陣時仲喺度嘅博愛村。佢係內陸少少㗎，即係唔係河邊，唔係岸邊嗰啲。唔係喺老虎岩啊嘛喺老虎岩，即係話佢喺樂富嗰邊附近。嗯，嗰陣時唔係叫樂富啊嘛。老虎岩係咯，係喺嗰堆嗰個木屋嗰陣時，游泳池嗰度啊，嗰個咩泳池？辛苦你啊，太婆講咗好耐，講冇嘢都好用力啊，係嘛？啊我見你講嘢好用力啊，好似好辛苦咁樣。我哋睇一睇先。其實太婆呢個一直都唔知道一樣嘢，咩啊我想知嘅就係你叫咩名啊？咩啊？你叫咩名啊？你個名全稱我名啊係我名咧咪叫國火妹咯。國火妹。呢個真係唔知道。多謝你啊，太婆。我哋唞一唞先，一陣間我諗到有咩問題，我哋再繼續傾偈。